我哋喺佛山新公司嘅場地已經揾好啦，嗱就喺佛山鹽步呢個地方，呢度咧四周圍停車都係特別方便嘅，而且住宿啊、食飯啊都係特別方便。咁我哋嘅公司係租喺3樓，帶大家上去睇睇。嗱呢度咧就係成層都係咁嘅，不過咧我哋係間咗一半嚟租嘅，裏邊咧人哋已經租咗啦。呢度入嚟係電梯口，我哋規劃咧就喺呢度會砌個牆上去做一個我哋公司嘅前台企業文化。裝修公司嘅師傅已經嚟到呢度啦，Hello， 你好。呢個地方咧就適合我哋做辦公位，呢邊係大區辦公，包括我哋辦公室。呢度分2個大倉去直播，其實入邊仲有嘅。入邊咧佢有一個間好現成嘅倉俾我哋。呢度咧有個消防通道，呢度係洗手間，到時洗手間我哋都仲會間一區出嚟咧做一個飲水區。入邊呢度係佢現成間好嘅，當時房東問我哋話要唔要抌咗佢，我覺得抌咗有啲可惜啦，唔抌。入邊咧仲有一個大房，呢度咧亦都可以俾我哋做我哋嘅倉庫堆貨又好，直播又好。嗰邊咧我哋會間個辦公室出嚟。咁到時我哋呢個公司咧就總共有3個直播倉啦，所以依家目前係得我同我家姐2個人直播嘅。今年咧我哋仲會有意向咧去去揾更多嘅主播翻嚟，一齊去發展，或者話想要做主播嘅有興趣嘅，到時我哋公司開業之後咧都可以過嚟面試下。嚟呢度四周圍非常之通透，又可以照到陽光，我覺得係特別舒服嘅。我哋只需要咧就係裝燈，天花都慳咗佢噶啦，因為我哋做倉庫嘅。咁仲有就係裝電、通水就搞掂嘅啦。搞埋呢度咧，我哋就翻江門去執嘢清貨啦。清完之後咧，留2個人喺呢度及裝修，大概預估咧20日之內可以落成。到時大家記得留意啊！阿發對我哋嘅新公司有冇信心？有信心。加油啊！加油！屢戰屢敗，越挫越勇。人哋點鬧我哋都冇所謂，決定咗就去做，係咪？係嘅。讓夢想飛，一起去追，讓我們張開翅膀勇向前，讓夢想飛。